啲啊。咁喺我哋正式去片之前咧，都歡迎大家如果中意我嘅片嘅話咧，都可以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 嘅。你哋嘅支持咧都會鼓勵到我出更加多嘅片同大家分享㗎。咁如果咧都想知道我幾時有最新嘅影片上嘅話咧，咁都歡迎訂閱翻我嘅頻道山城遊蹤。好多謝大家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去片啦。Go！ 我哋今次咧其實搭咗呢個韓亞航空 ANA Airline，咁就由韓國轉飛到去呢個溫哥華嘅，咁大家都可以同我一齊去溫哥華嘅旅程啦。我哋到埗嘅時候咧，其實就係住喺 Richmond 附近嘅，咁所以咧，我哋第一晚咧就去到 Richmond 呢一個嘅 Night Market。其實咧，佢有啲似我哋嘅年宵市場咁，有啲唔同嘅乾貨啦，同埋食物嘅攤位。如果大家有興趣，都可以去行下㗎。我哋第二日咧就嚟到咗呢個加拿大廣場。加拿大廣場咧其實係位於溫哥華嘅市中心嚟嘅，佢嘅周圍咧係被溫哥華世貿中心、范太平洋酒店同埋全球首座 IMAX 3D 影院嘅中心所環繞，可以話係市中心嘅中心啊！喺未嚟到呢個廣場之前咧，離遠你就會睇到溫哥華嘅重要地標。廣場頂端嘅上面咧有5組巨型嘅白帆，好似咧呢個雪梨歌劇院嘅外觀咁樣啊！亦都咧係呢個溫哥華嘅 landmark 嚟㗎。咁咧，如果嚟到呢度嘅話咧，搭乘 SkyTrain 去到加拿大線嘅 Waterfront Station， 行4分鐘就到㗎啦。下一站咧，我哋就嚟到煤氣鎮 Gastown。煤氣鎮咧係溫哥華裏面最早開發嘅地區嚟嘅，周圍嘅建築咧係以維多利亞風格為主，好多建築咧都已經有成100年嘅歷史㗎啦。而上面咧佢最有名嘅就係世界第一座重達2噸嘅煤氣鐘，至今咧已經有40幾年歷史。每15分鐘咧佢就會發出鳴笛，同埋咧噴出白色嘅煙氣，超有呢個古老嘅氣氛啦。要嚟到 Gastown 呢邊嘅話咧，搭乘 SkyTrain 博覽線去到 Stadium Chinatown， 行7分鐘左右就到㗎啦。不如我哋一齊嚟聽下呢個蒸汽鐘喺響嘅時候發出嘅聲音先啦。呢度咧周圍附近咧都會有好多紀念品啦、餐廳、酒吧咁，都係一個唔錯嘅景點嚟㗎。而喺溫哥華呢邊咧，我哋見得最多嘅就係呢啲鵝啊，佢哋咧真係咧好自由自在咁樣咧周圍行嘅。咁我哋咧有一個站咧就係去到呢個 Pacific Central Station 附近喎，然後咧就見到啲鵝咧勁搞笑咁樣喺度過馬路咯。
我哋喺溫哥華呢度嘅時候嘅交通呢，大多數都係以 SkyTrain 為主嘅。SkyTrain 呢，其實就好似我哋嘅地鐵咁，有分博覽線、千禧線同埋加拿大線3條路線嘅。咁係以分區嚟劃分個收費㗎。大家可以買呢個 Compass Pass 啦，就好似我哋嘅八達通咁，可以搭乘呢個巴士啦、SkyTrain 啦同埋火車㗎。我哋下一集呢會帶大家去更多溫哥華嘅景點㗎，千祈唔好錯過啦！